身為咧亞洲父母長大嘅小朋友，你究竟有幾認識你自己呢？而呢一個係咪真實嘅你呢？定係父母眼中嘅你呢？你有冇試過當小朋友拎考試卷派翻嚟嘅時候，成績咧明明咧係比上次好嘅，但係咧我哋第一句咧唔係稱讚，而係話下次要做得好啲啊！明明咧你嘅小朋友係有進步嘅，但係咧你依然咧揾到個1% 嘅唔啱，同埋咧同佢講我係為咗你好嘅。連黃仁勳都話咧父母面前依然都做得唔夠，呢一個咧唔係你一個人問題，係我哋整代嘅集體嘅創傷。我哋咧慢慢學識啦，要得到別人嘅肯定先可以認同自己，但係喺我哋嘅心入邊，永遠覺得係空。而家我想話俾你聽，父母咧對你嘅否定，呢個係佢哋嘅觀點，唔係事實。佢哋嘅焦慮，佢哋嘅恐懼，都一直投放喺你身上邊，而嗰個咧唔係你嚟噶。你而家咧，你任何時候都係盡咗力，呢一個係事實，只係咧冇人話俾你聽。